我哋到咗豪斯登堡啦，喺後邊就已經見到嗰個係大倉酒店，我哋今晚會住喺嗰度啊！咁靚啊！係啊，喺個海邊嘅喎，個車站。好啦，而家落咗車之後咧，就行一條天橋，好快就可以去到今晚入住嘅大倉酒店，就係前面呢個城堡啦。有你中意食嘅茶碗蒸啊！我哋而家咧等 check in 啊，因為冇得 check in 住咗3點，淨係寄存咗行李，跟住冇咩做咧，而家就喺個餐廳度食自助午餐。呢個自助午餐都唔係貴嘅，3000yen一個人咋，係啊，所以我哋話唔使諗啦，食啊！哇，有我中意食嘅 pizza 喎！早餐都喺度食啊，聽日。你都未食正餐就喺度睇甜品。開餐啊，開餐啊！啲選擇就唔係叫好豐富，但係都感覺好似都幾精緻做得，係啊！啲味道應該唔錯。好耐冇拍片啊，佢咧好緊張。我對住鏡頭好驚嚟啊！係啊，久未復出啊！拍下旅行片記錄下。係咯，旅行片就得，生活片唔拍。係啊，想俾人知太多自己啲嘢。冇錯。我哋而家上咗酒店專屬嘅即係遊艇，我哋買咗1日半嘅 pass，咁1日半嘅 pass 咧要3點之後先可以出。咁啱我呢架船3點08分。落咗船，我而家第一個想去嘅咧就係 Miffy 啊！今次主題係 Miffy 咧，平時要爬好耐嘅。我聽日會打黑超㗎啦。係。呢度咧，我而家等緊同 Miffy 影相啊，有真人 Miffy 喺度。頭先我入咗去呢個咧，喺邊狂影相啊，打卡喺呢度俾你，好得意啊！可以俾你影相㗎，呢位佢有啲相機俾你影嘅。轉圈。嚟豪斯登堡其中一個目的就係要坐呢一個3層高嘅旋轉木馬，好正。你要坐邊一層啊？3樓啊？咁啊，有得揀一揀3樓咯。即係住 mansion 咁啊，梗係住最高嗰個 tower mansion 啦。邊人住最矮嘅？嚇？接唔到。接唔到啊？接唔到唔好接啦。一樓冇人坐㗎。日本語ですが、英語、中国語、韓国語で記念するなら右側のスライドください。エアコンをセットして、呢度係睇劇場喎，應該係噴水應該啱喎。
啱先玩咗呢個好好玩啊！呢個好刺激啊！呢個勁刺激！哇！有個人喺度嘅，嚇死人咩？好唔好玩啊？好玩。佢嗰個畫面好靚，做得好立體啊！好似真係喺個處身處身喺嗰個戰鬥機度咧，我哋運送電池俾個機械人啊，跟住成個樂園俾佢炸爛晒，好逼真嘅喎！好啦，呢度就係樂園咧中心嘅位置啊！呢個雨山鎮。今日咧我哋係平日嚟嘅，所以咧啲人流咧唔係好多，全部啲遊戲都唔使用 Fast Pass 就玩到晒啦，係咪啊？係。聽日就係禮公眾假期，就唔知道會唔會多人。係咩？正唔正啊？可以啊！你唔係話唔食甜嘢咩頭先？你唔係話唔食甜嘢咩？但係我有鹹嘢食喎。哦，好啦，樂園啲嘢貴啲㗎啦，冇所謂啦。你想食嗰咪食咯。係咪樂園？係咪真係神嗰間啊？唔知喎。你想唔想食？咪試下咯。夏天呢度仲有個水上樂園㗎，不過我哋今次咧就唔會玩啦，因為咧阿 Megan 咧阿 Megan 佢唔玩得水啊，點解啊？因為佢前幾日咧出發之前咧嚟玩咧，佢淥親隻手啊！凍水當咗熱水啊，唔係水當凍水啊！熱水當凍水開錯水龍頭啊，辣親隻手啊，變咗豬蹄。因為公司有個咧專係斟熱水飲嘅水喉，一個就係普通洗碗嘅水喉。咁我就開咗熱水喉就咁。係啊，所以多得你，我哋今日唔使玩呢個水上樂園啊。可能係好事嚟嘅。如果佢玩嘅細菌感染啊會。係啊。所以唔玩得。好啦，我哋咧晚餐時間到啦。咁啊，求其入咗一間扒房入邊食。因為呢間好多人。係啊，但係感覺上呢間扒房有啲伏伏地。係。係啊。俾下個人。佢話我呢個係 sticky 嘅，即係牛扒，但係咧見到呢個係薄牛片嚟嘅，都唔知咩叫做牛扒定有少少伏。睇下幾磅。起碼 Megan 嗰個真係叫 sticky 啦，即係豬扒，即係厚切㗎嘛。我嗰個咧係我嗰個叫薄牛片咯，唔係咁老實。食完飯啦，而家咧上咗摩天輪。有冷氣嘅。上摩天輪做咩啊？睇夜景。諗住睇個城堡咧，有燈光匯演啊！諗住喺個摩天輪上面好高望落去。但係我哋要坐到第二次先得。係啊。因為而家佢8點10分先開始。哦。行完之後落去咯。哦。咁所以嘆下冷氣咯。落咗船啦，第一個行咗去咧射槍啦，而家諗住。你想射咩槍啊？有3隻槍，手槍、機關槍同埋 sniper。手槍。咁我用機關槍啦。好啦，射完啦槍啦，頭先結果點啊？中咗幾多個啊？咁乾淨嘅張紙，你有射過咩？
咁我張咧，哇，勁咯佢！哇，穿晒窿。幾多呢度爛晒，集中喺下面。哦，揾你做殺手嘅話，應該任務失敗。唔係，係個槍嘅問題。你拎咩槍就注定係你咩嘅成就。好熱啊！今日搞唔掂。呢度有個冷氣啊！好微弱咯。啱先，佢買咗個髮夾喺度，夾住啲頭髮，太熱啦！呢美術館，哇！呢度好多向日葵啊，好靚啊！好正啊！隔離有 Miffy 陪你玩啊！而家個陽光好舒服啊！我哋而家準備去食飯啊！可唔可以食飯之前再玩多次 3D 啊？ 3D 會唔會多人排隊咧？而家唔知道。邊度啊？新世紀。好啦，唔得啦。唔得。哦，咁好啦。呢度巨型扭蛋啊，可以扭熊仔啊！幾多錢一隻啊500。500咁抵啊！你估你係咩顏色？紫色啊，靚。唔中意紫色啊？等我扭隻藍色出嚟。得啦。黃色。黃色。哇，啡色喎，勁喎。啡色都好喎。正宗啡紅都係啡色。係啊。耶！即刻有兩隻熊帶翻屋企啦。可以，唔怪之後話 Souvenir Shop 冇啦，原來喺呢度。但係幾靚喎嚇，500英個質素唔錯。晚餐咧有即燒牛扒啊，正。晏晝冇㗎嗬。我哋其實喺呢間 book 咗嘅酒店，食咗好多餐啊。早餐、午餐、晚餐都食埋。係啊，正。仲有啲煙三文魚咧，晏晝都冇嘅。正。早晨，好快就到最後一日啦，要離開大倉酒店。而家諗住食早餐，今日打算去新嘅餐廳度食，有3間可以揀。走啦，準備等緊車而家我哋喺個 lobby 度坐下先，望多次最後呢一個屋仔嘅景色，跟住就翻去福岡啦。我哋今次好勁啊！喺樓下呢間自助餐餐廳咧，早午晚3餐都食勻。好，鏡頭一轉，已經到咗小倉啦。已經嚟到旅程嘅尾聲啦。係啊，跟住先記得原來我又冇拍 room tour 喎。喺大倉咧係完全零啊，咁唔緊要啦，就拍呢度啦。呢間喺小倉車站附近嘅一間酒店，佢係應該最高嘅酒店嚟嘅呢度。呢個就係一個雙床房。係，其實同尋日嘅大倉酒店差唔多。
係啊個 setting。 setting 差唔多，個大體都差唔多。係跟住出面個景最正，可唔可以睇下出面個景啊？哇，幾正呢度！出面係一個好靚嘅海景，係。夜晚都幾靚，嗯。再拍下夜晚。嗯。睇埋個廁所，我哋出去啦。迷你巴有兩啲水免費嘅，好，跟住睇埋個廁所，廁所都 OK。都幾闊落，唔錯。有個星盤。都幾新淨。係啊，雖然間酒店應該都舊嘅睇樣，不過都應該都翻新過。有個浴缸。同埋今次旅程係真係好悠閒好 hea，所以咧連拍 room tour 都唔鬼記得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行到去呢個好出名嘅彈過市場啦，但係咧我哋嚟嘅時候應該時間已經過了啦，已經冇嘢冇鋪頭開啦。閂晒咯，仲有一兩檔生果可以開啊！呢間酒店啲早餐都幾豐富喎。今日嘅早餐都係要明太子，嚟九州一定要食明太子。哦。正。嚟到旅程嘅尾聲，我哋去咗北九州歐力度行下，行翻2個鐘應該夠啦。咁啊，離我哋個酒店都唔係幾遠，12分鐘就到啦，坐車。睇下咩行，行一陣之後就坐新幹線翻大阪啦。呢度都幾悠閒喎，係咪啊？但係呢度比較似商場多過似歐力。而家去咗 Gap 睇下嘢，幾多錢啊？原價8990喎。咩質地先 Cotton 咯。有人睇中我衫喎，要買一件麻質嘅 T 恤喎。藍色最靚啊！試過黃色啦、粉紅色啦。都唔襯你。係啦。靚唔靚唔知喎，你覺得咧？件衫 OK，條褲唔知。